飯堂頻道，早晨啊！今日同大家咧去啟德體育園嘅海灣區度踩單車。咁你坐地鐵嚟咧，你就喺宋皇臺站 D 出口左邊呢個位咧，其實係有電梯搭進嚟嘅。上咗嚟之後嘅話咧，你沿住呢條路一直去到尾過咗馬路之後咧，就會進入啟德體育園嘅海灣區噶啦。好，去到嗰度再拍片俾大家睇下。留意喎呢一段路咧，其實行人路嚟嘅喎，咁所以咧你係應該咧推架車行，你唔好咧踩架車行喎。如果唔係咧，有警察見到你咧，根據香港法例咧，佢可以截停你咧，俾告票你嘅喎。小心啲啊！好啦，離開咗地鐵站之後咧，一直向前行咧，2分鐘到啦路程咧，過咗條馬路咧就會進入咧啟德體育園後邊嘅一個單車踩單車嘅區域啦咁慢慢再拍前少少俾大家望一望。見唔見到啊？右邊就係啦。好，前面啲再拍俾大家睇下。好啦，頭先嗰度再向前行咧，就去到咧踩單車海邊個區域嗰度啦。咁有人踩單車啦，有人跑步啦，咁左邊一直去咧就係啟德嗰度邊樓啦。我將去到嗰邊之後，再拍啲片大家睇下。飯堂頻道。早晨啊！今日咧我就去咗呢個啟德區呢度踩單車，冇錯，好爽嘅。陣間再拍啲片俾大家睇啊！喺啟德區度踩單車咧，啲路係點樣嘅？都有相㗎。好，陣間再見。早晨啊！頭先同大家講咗啦，我今日去啟德區踩單車。咁呢一度咧，呢個位咧，我諗嚟過都唔會陌生㗎啦。呢度就係喺郵輪碼頭最篤嗰度踩翻出嚟嘅。咁當然啦，我喺外邊踩入嚟嘅。朝頭早踩呢度好爽啊，冇人又冇車。好，踩翻出邊之後，去啟德花嗰啲樓裏邊兩岸再拍啲片俾大家睇下。而家咧我就由郵輪碼頭咧向翻出邊啟德兩岸啲樓咧行出去啦。咁陣間咧我就會經過左邊咧對住維港嗰個海岸花園嘅景啦。陣間再拍俾大家睇下。我記得如果你好似我咁踩單車嘅話咧，入拍片咧要小心啲喎，因為呢條路咧係車路嚟㗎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空中花園啦，啟德區嘅。呢度咧梗係唔可以踩單車㗎啦。我只不過咧拍短短地俾大家望一望條片，見到咧空中花園咧都幾靚幾舒服㗎。跑步咧就一流啦。頭先同大家講咗啦，樓咧係有兩邊嘅，呢邊咧就係望維港嗰邊踩單車，景係咪好靚咧？好，再拍條畫面大啲嘅俾大家睇下。You cycled 10 kilometers within 57 minutes and 57 seconds. Last kilometer took you 6 minutes and 54 seconds. 大家聽到啦，我踩10公里㗎啦已經。好啦，頭先咧就拍咗咧維港向維港嗰邊，呢邊咧就向觀塘景嗰邊啦。右前方咧俾啲樹遮咗少少咧，嗰度大家認唔認到係咩地方？嗰度咧就係香港兒童醫院啦。我揾個吉啲嘅地方影俾大家望下個牌啊！見唔見到啊？香港兒童醫院啦。呢度設施好豐富嘅喎，有洗手間，有飲水器。洗手間入邊咧係有 shower 嘅 facility 嘅，係冇錯，你冇聽錯，係有 shower facility 嘅。咁所以呢度踩單車咧係好爽嘅。不過大家要注意咧，呢度咧係單車同行人共用嘅，咁所以咧就速度唔好太快，唔好撞到人哋好，繼續踩車。睇唔睇到啊？真係有 shower facility 㗎。大家右邊見到嘅就係兒童醫院啦，左邊呢度係咩啊？就係興建中嘅啟德醫院啦。啟德醫院咧係有條路咧可以駁翻個九龍灣嗰邊嘅喎。好，我影條路俾大家睇下。
好啦，嗱，身後嘅就係啟德醫院啦，見唔見到有條橋起緊啊？冇錯啦，嗱，呢條橋咧就駁翻上邊嗰條天橋，一路直過就搭翻過去咧九龍灣嗰邊。咁右手邊咧就係 MegaBox，咁所以咧啟德醫院咧都方便嘅。咁啊喺九龍灣行過嚟，大概你當係如果地鐵站嘅話都要20零分鐘啦，咁樣嘅。咁所以係其實都幾方便嘅。咁啊出邊咧就係樓啦。嗱，前邊咧 Workout paused. 就係啟德海濱花園啦，咁都踩得單車嘅喎。星期日咧朝頭早出嚟咧就最爽噶啦，冇人啦，又冇車啦咁。今日有少少陽光，琴日天陰咧就仲正。好，繼續踩單車。好啦，離開咗啟德跑道區嗰啲樓咧，前邊咧就係一個叫成豐道公園啦。咁呢度咧都係可以咧跑步、踩單車共用嘅兩邊。咁啊當然啦，又有飲水設施，有洗手間啦嚇。咁前面嗰個大家都知啦，就係啟德體育園最大個體育館啦。Workout paused. 嗱，真係咧，周圍都好多飲水設施嘅，咁所以嚟呢度踩單車啊、跑步咧，基本上咧你係唔使帶水嘅嚇。